之前影嘅呢，通常都係細件嘅標本，今次呢件呢，就成件芝士蛋糕咁嘅。我真係覺得佢好似芝士蛋糕，士多啤梨芝士蛋糕咁樣啦，千層啦，千層蛋糕啦，好想食係嘛？咁呢件又係啦，佢呢度呢，紅色嘅地方呢，就係打磨拋光，其他嗰啲呢，就係原身啦，窩窩咁樣啦。你見到個皮啦，咁你見到冇有呢個切割過，但係因為佢冇拋光，咁個顏色就冇咁明顯。你睇到個原身皮啦，都係呢度都係啦，呢度都係。咁跟住就係千層紋，好多層啦。咁你見到呢啲痕啊，都係啦。咁佢掘咗出嚟就係咁噶啦。但係呢啲唔係礦物成長紋咯，即係應該係喺個礦裏邊一啲內裂咁樣咯。我都係睇嘅，其實跟住你哋打燈嘅話呢，佢再會應該有其他嘢。咁我試下打燈會唔會喺後邊？喺後邊打燈係嘛？有啲人就覺得冰唔冰種啦，係嘛？佢連個皮嗰個位都係頂端上邊佢會透光。所以燈就係輔助你點去欣賞一件礦物啦。顏色會有唔同咯，即係見底嗰度呢度偏啡，呢度其他就全部都係紅。你見到另外一啲嘅共生咯，會有啲綠綠地咁嘅嘢。好啦，所以紅紋你成日見到嘅色咪會有千層紋呢，就係因為本身佢個礦個生長形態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拜拜。